Hello，大家好啊！琴日咧就分享到咧，就話究竟我爸爸係用咗啲咩簡單嘅方法咧，就係推動我喺人生入邊有我自己嘅理想啦。咁我亦都有提過，就係話當我咧同佢分享我要讀心理學嘅時候，其實佢又有一個好激動嘅舉動嘅。咁究竟係啲咩呢？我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同埋都想分享一下究竟佢咁激動之後，我個反應又係點？大家好，我係 Inner Light 嘅 Doctor Ho。咁我就要講下，其實呢，我係16、17歲嘅時候呢，就係決定讀呢一個嘅心理學。咁當時就係呢，我去喺美國做呢個交流生嘅時候啦，咁我就去圖書館，因為當時仲係56K 啦 Internet，咁我就去圖書館，老師就要我哋去揾第時你想讀嘅大學科目。咁因為當時我已經咧知道自己想讀呢個心理學，咁但我知道心理學咧亦都唔係淨係得臨床心理學，又或者係呢個教育心理學。咁喺 library 嘅時候我就發現，咦，原來仲有一科叫輔導心理學喎。咁當我睇輔導心理學嗰個嘅簡介嘅時候咧，我就覺得係好適合我自己，正完全就係我想做嘅嘢。因為佢係好強調就係話預防勝於治療，同埋去睇呢，我哋每一個人其實都係喺唔同嘅時候經歷一啲人生嘅大階段呢，我哋嘅情緒啊或者各方面係一定會有受到影響。而喺呢啲情況之下呢，若果我哋冇好好咁樣去處理，或者去揾人哋去傾，或者俾人哋去幫，咁當然就會係誘發到即係更多嘅問題啦。咁我就係中意做預防嘢啦，我唔中意等到即係發生事之後先處理啦。咁所以我當時就覺得咧，呢一個科目係好適合我自己。咁所以到返咗香港之後，我就同我爸爸講話，我大學咧我就要讀呢個輔導心理學。咁當時就喺香港揾到個 program 係可以讀輔導同埋心理學，我就話俾佢聽我要讀心理學。咁佢好大反應，完全係 out of 我個 expectation 地大反應。佢好少同我講唔得嘅，基本上我話要學習嘅嘢咧，大部分佢一定係會 say yes 嘅，即係話你做啲咩都 OK， 只要你自己知道自己嘅方向，你知道自己嘅理想喺邊度呢，咁就可以啦。但我今次同佢講呢，佢居然同我講話唔得喎，佢同我講話唔得。當時呢，我個反應係暈一暈，因為佢係從來呢喺學習方面冇同我講過唔得呢兩個字。咁我就問佢，你唔得係咩意思啊？咁佢話唔讀得，佢話唔可以讀呢一科，邊一科都可以讀，就係唔可以讀呢一科。咁跟住我就，其實我當時就好嬲啦，我真係好細個啦。咁我就唔理解，我就問佢有咩原因唔俾我讀。咁佢就話佢解釋唔到。總言之，佢覺得讀呢一科呢係對我唔好嘅。佢覺得讀咗呢一科呢，即係個人呢係會越嚟越轉牛角尖，咁所以佢就唔想我讀。咁我就但我要堅持，因為我已經睇到我自己呢個係我嘅理想嚟嘅。而當時我亦都同佢講呢，我知道如果我要做一個心理學家呢，我係要讀到博士嘅。咁佢就話你可以讀到博士，但係你總之唔可以讀呢一科。咁直情呢，佢係激動到同我講，如果你真係要選擇讀呢一科，我就同你斷絕關係。斷絕關係喎，係咪好誇張啊？我10幾歲啊，18歲都未夠，佢同我講要斷絕關係。嗰一刻呢，我係好嬲好嬲。我記得我即時呢都有回駁佢嘅，我都好中意駁嘴嘅。細個嘅時候，我就同佢講，我話爸爸，你曾經講過呢，當一個人要揾到佢自己嘅理想嘅時候呢，其實就算周圍嘅人係點樣去反對你，其實只要我自己覺得係啱同埋係對，嗰件係我要做嘅事，我都要堅持，我唔需要你其他人嘅反對嘅。我話你而家呢，正就係呢個時刻啦。我所以就算你要同我斷絕關係，你要嬲我唔睬我都好，我都係堅持要讀噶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就好有型咁樣呢，轉身就行咗啦。咁我今日呢，就分享到呢一度咁多。咁有咩原因？其實係咪一個當時10幾歲嘅小朋友啦，都仲係到我而家，我覺得10幾歲都仲係小朋友，會咁大個膽量，係咪去同我爸爸講呢一番嘅說話呢？背後我點樣知道自己係有一個咁強嘅堅持呢？同埋我咁強嘅堅持背後，其實係
有啲咩推動住嘅呢？咁樣咁當然亦都係同我自己自身過往一啲嘅經歷各樣嘢相關啦，亦都係同我係咪其他嘅原因呢有相關嘅。咁啊總共呢，其實係有3個原因。咁究竟係邊3個原因呢？咁大家就拭目以待咯。今日星期2，嚟緊星期3、星期4、星期5，我每日就會分享一個原因俾大家聽。咁今日呢，就分享到呢度先，唔該晒，拜拜。